承接上集去到李子壩站，今集會嚟到文青基地我02廠，仲會去到重慶最長皇冠大扶梯、城中古街18梯風景區，同埋食下小紅書推介嘅民間川渝菜。即刻繼續重慶行個圈，由李子壩站2號口上山，沿樓梯上去就可以去到文青基地我02廠。重慶嘅地形係盆地，即係好似波浪咁上山落山，所以嚟到呢度，每日爬山已經係固定節目。接近尾聲啦，終於上到嚟我02廠。呢度主要睇下藝術嘢，賣下手作嘢，當然唔少得嘅係打卡。呢度可以高空欣賞嘉陵江。行完有啲口渴，出返嚟呢間本地品牌茶鋪圈鬧買杯嘢飲下。佢哋因應重慶愛食辣同炎熱嘅天氣，設計咗別出心裁嘅氣泡茶。我就揀咗呢隻香水味，23蚊人仔。氣泡充足，加入冰底更清涼冰爽，絕對係不可不試。之後由另一邊落山，向兩路口進發。如果唔想爬山嘅你，可以坐829號巴士到兩路口；又或者全程都唔想上山嘅你，就可以先去大扶梯，再坐車去2廠，最後落山去李子壩。
沿途一路都有指示牌。下面係高鐵重慶站，轉個彎就到，終於嚟到啦！重慶最長扶手梯——皇冠大扶梯。網上面有啲評論話呢個景點其實可以唔使嚟，因為佢真係只係一條好長嘅扶手電梯。但如果你過嚟嘅日子多，我覺得嚟睇下都無妨。搭電梯可以掃碼購票，而我就直接用重慶通俾3蚊人仔一轉。開始啦，開始啦！真係好長好深。重慶係好多小山，咁樣一落其實就等於落山。山腳嘅入口，呢邊就係去重慶高鐵站，冇咩其他景點啦。搭反電梯回程，上同落打卡各有風味。場地一轉坐車返嚟較場口，今次要去嘅係18梯傳統風貌區。話說喺明朝嘅時候呢度有口井，啲村民要行18級石梯先過到嚟打水，所以呢度就叫18梯。嚟到啦，呢度就係18梯。而家佢已經成為咗文創園區，相當壯觀。又一間出名茶店，茶顏悅色。即刻落去睇下。雖然維持古色嘅樣貌，但全部都係新建築。呢度有尊岩上的觀音，喺度可以祈福許願。繼續周圍行下，5蚊碗粥都幾抵食。呢個位置大約係景區嘅中心。呢個傳唔通就係傳說中嘅水井。再向前就係商店街同餐廳。重慶挑夫叫棒棒。喺以前未有咁多電梯嘅時候，棒棒喺度扮演着一個重要嘅上落山運輸角色。只要喺街大叫一聲棒棒，一定會有人幫到你。
文創園大致係咁。反轉頭有個18梯大隧道遺址，入面係一個博物館，但就唔知點解不准拍攝。相傳重慶以前所有防空洞係相連，入面就有個地下世界。1945年6月5日，日戰時期呢度就發生咗件慘案。由於當時日軍對重慶作出連環大轟炸，市民爭相進入防空洞躲避。由於沒有通風系統，入面發生缺氧，最後入面就發生咗焗死同人踩人慘劇。18梯風景區就行到嚟呢度先啦，時間都唔早，又係時候揾地方食晚飯。出發去到七星崗站，今晚嘅目標係一間當地人都讚好嘅川渝菜飯店，佢個名叫林華飯莊。首先叫咗碟蒜泥白肉，32蚊人仔，相當大碟。蒜泥白肉佢哋計係涼菜，咁佢事實上都係凍上，喺炎炎夏日確係消暑。上面一大劈嘅蒜泥作為蒜 fans 絕對叫好。白肉有8片左右，每一片都相當大塊，味道方面同譚仔嘅都真係有相似，但佢就鮮味啲同辣啲。之後上台嘅係麻婆豆腐，咁大碟都係20蚊人仔咋。碟豆腐真係好辣，我諗辣度應該係本地人嘅普通辣，但已經遠超出之前食麻辣火鍋嘅遊客辣唔知幾多倍。呢碟豆腐辣到用咗成個鐘先食得晒，平日唔食辣嘅其實係完全無挑戰嘅空間，而平日食辣嘅食完個能力值絕對會有所提升。最後叫咗呢個小紅書推介嘅番茄丸子湯，38蚊人仔，個碗仲大過我塊面，而且丸子數目為數不少，有啲失策，因為真係好飽。佢個番茄湯足料香濃，唔升佢喺個底原來有兜薯粉。知道嘅時候真係崩潰，因為真係好飽。佢呢度成桶飯任你裝，而我覺得白飯就係最佳嘅解辣神器。今集嘅行程就來到呢度，希望你會 subscribe 我啦，謝謝收看，我們下次見。